我哋係絕對係民營嘅博物館咧，就係同你哋而家一路出去見嗰啲啊，周圍遊覽嗰啲咧係兩回事嚟嘅。真嘢咧，嗱，阿船長年紀都好長㗎，啊，佢嗰個經驗，佢真係行船喎，啊，行國際嘅添喎，啊。咁啊變咗咧，佢喺錢幣方面咧，我哋有呢個老人家喺度咧，根本佢嘅經驗咧非常之好嘅。咁至於喺邊一方面咧，亦都要大家一齊講。好啦，嗱，而家我就請，尤其我哋有啲武術嘅師傅喺度，包括李師傅啱啱有嘢做完翻嚟啊！我哋只需要用你手上嘅手機，就已經可以教拳啦。唔係教一門一派，你可以教所有門派。咁而家我請阿莊孔咧，即係我細佬叫洪仁亨咧，啊，佢 show 一 show 俾大家睇，佢手機嚟嘅啫，即係等你知道而家係用手機，我個咁老爺嘅手機都可以咧，係俾大家睇到好多不同嘅門派。我 show 俾你睇。呢個首先介紹下我自己，我第一份工教英文，1967開始教中學。最初咧就係文啦，我1960年拜師，1970年入政府，喺政府度咧，你係嘛？因為入政府之前咧，你係嘛？就喺我樓下嗰度打咗6個人，咁就俾人哋睇到，就傳咗去部門。咁部門咧就揾我做街市，3山5岳，俾人買起，經歷呢啲人，明唔明啊？跟住咧，我入村做街市就響村，老細都唔幫我，點解啊？因為我同佢寫上去要改例嘅時候咧，佢話你要佢做嘢，話政府裏邊咧，大家如果你喺政府度做，你都知，原來佢裏邊都係搞馬房，你唔熟佢嗰幫彎咧，你係嘛？你就對唔住，冇人 back up 你啦，你一世你都係俾人哋壓。卒之我去咗寮仔拆屋，以前舟山係我一日拆180幾間木屋，有時咧佢揸雙刀等你嚟，咁點做咧？因為以前我都好咩㗎，你係嘛？認為自己武功天下無敵嘅，李小龍啊！我唔服㗎，明唔明啊？你3腳冇3腳嘅，我話我以前學踢腳都踢唔到3腳，喺個空中度飛3腳舞，一定落地先有膝，先有連環腳。於是乎咧，你係嘛？拆屋嘅時候咧，原來你識咗功夫之後，都唔係靠功夫，佢幾十人喺度等你，明唔明啊？你一係同佢打交，於是乎就要叫個腦啦。原來咧，你學咗功夫咧，你係有機會定，即係你定啊！我都唔驚你，明唔明啊？但係唔係我嚟講打講晒你打贏佢，佢條氣唔服。文無第一，武無第二，啱唔啱？於是乎咧，你係嘛？你要度橋。咁點度橋咧？邊個揸雙刀個，你就埋去雙刀嗰度，兩把刀都攞埋佢。間屋咧，你係咪自己空手去拆？咁啊拆完之後咧，其他嗰啲個個都唔同你玩啊，自己行出嚟俾你拆。當年咧，你係咪1980年嗰陣時咧？就唔係話而家我見到你起間屋嗰度咧，我派張紙叫你去
2日後、3日後拆咗，你唔拆咧，我就帶啲警察嚟拆你。以前冇，舟山都係啊嘛，佢叫得你做，你咪去拆咯，明唔明啊？以前我哋叫即見即拆，你要識得嗰笪地係咪官地。於是乎咧，原來我哋做嘢都係要靠個腦啊，唔係靠武，要靠文，明嘛？咁政府裏邊唔俾佢釘死你咯，寫英文要寫得好犀利，佢喐啲我就白紙黑字同你玩，佢唔夠你，佢就唔夠膽喐啦。嗱，以前我哋做嘢咧就係咁樣樣。仲有一樣咧，就係以前收水噶嘛，明唔明啊？我哋唔收水啦，佢就告你，話你嫌少唔收啊！最早 AC 反貪係警察部。後來先至有呢個 ICAC， 明唔明啊？反貪部又揾過我 ，ICAC 又揾過我，但係一睇到你啲記錄咧，收晒檔。點解啊？政府冇叫你寫啊，我日日自己寫㗎，明唔明啊？於是乎佢問你2個月前嗰件事。都有，先至即係走得甩。咁所以咧，你係嘛？原來我哋咧做嘢咧都係要有步驟去度橋，點樣令到自己又幫到人，又做到嘢。好啦，咁其實頭先講咧就係話你功夫好嘢啊嘛，明唔明啊？點樣好嘢法先？嗱，我唔係話認叻。我哋啲功夫咧係打出嚟，啊！師傅教我哋唔會教好多，明唔明啊？我哋細個嗰陣時跟師傅學嘢，你明唔明啊？多數都係睇啲師兄打，明唔明啊？只不過自己認為自己好叻啦，就自己去學，所以師傅好早就死啦。死咗之後咧，我係自己去學嘅。去學呢一派，學嗰一派，睇人哋打，明唔明啊？唔識死嗰陣時咧，你係嘛？學鐵砂掌，踢到手都腫。原來人哋都唔係咁練，明唔明啊？學鐵布衫，任人打，明唔明啊？有一檔俾人打中呢個胸位，個雞心哇！痛！氣都冇得唞，仲要死頂，好自己犀利咯，係嘛？但係咧，差唔多到我退休之前，所學嘅咧就唔係話即係用力去同人哋對啊，就係要先立不敗之地。最主要咧就係你望下人哋點打。研究下人哋點打，而家我哋教人咧，就係我教你去教人，唔係教你話我好叻打到你，唔係，明唔明啊？等於我話，我以前每日瞓3個鐘至4個鐘，喺政府裏邊，佢話你唔使瞓啦，我做氣功當瞓覺。咁啊學氣功啊！以前學氣功攞個金剛嗰個叫做坐吐納法，以前學又話學咩嗰啲喺穴道裏點走啊？走咩啊？唔係佢嗰度點走嘅？嗰個呼吸法咧就係俾你明唔明啊？係練到你自己。個心靜，明唔明啊？而係最主要咧，你係嘛？我哋現在學功夫咧，你係嘛？原來
佢可以有呢啲咁樣嘅器材喺度。於是乎咧，你一個手機可以學好多嘢啦，係嘛？望下佢。嗱，望下人哋點打，唔係話自己學嘅，我係咩派？你問我啊，跟住就我好打，我嗰個牌唔係，每一派別都有佢嗰個主要、重要嘅招數喺度，但係萬變不離其宗。你望咗人哋點樣打，就係、我哋點閃避啊！你第一件事係閃，你係話我哋話學閃避嚇，咁唔係左啊右啊，未必咁簡單啊，明唔明啊？你望下，其實係要研究你行邊個位，佢打你唔到嘅。譬如佢右手嚟，你喺佢右手外邊，佢左手都打你唔到啊！